上一集講到有住喺維多利亞嘅熱心觀眾帶我遊覽當地，仲喺佢屋企嗰度借宿一宵。之後第二日呢，我就起程朝住 Nanaimo 嘅方向進發啦。今晚呢，我即將會於 Nanaimo 以南嘅一個營地嗰度過夜，所以今日嘅行程就係大概用1個半小時嘅車程向營地進發。途中呢，就會到訪一啲地區小鎮啦、海邊碼頭啊、農莊或者酒莊啊咁樣。今日天氣啊好好啊，真係要趁住有陽光嘅天氣，盡量享受一下風景啦。由維多利亞開車去 Nanaimo 嘅途中呢，係會經過一段山路啊。沿途有一啲 lookout points 呢，係可以望到溫哥華島對開海面嘅景色啊。望出去啊，覺得好靚好壯觀。天氣好嘅話，真係可以慢慢欣賞啊，影下相啊咁樣。入咗去啦，佢話原來呢，佢係自己種，喺 BC 呢即係佢喺呢度後花園呢度呢，佢自己種葡萄嘅。咁唔同其他好多酒莊呢，係會入一啲葡萄翻嚟去釀酒啦。咁佢係自己全種植，同埋佢所有嗰啲餐酒同埋甜酒用嘅果實，即係葡萄同埋其他嘢呢，都係佢自己種嘅。咁我而家呢，因為我 wine tasting 呢，咁我就諗住拍嘢，就攞定啲腳架先。Different wines, but of course we never have them all available for tasting. It would be too many and too confusing. So we have 2 whites, 2 reds, and then we have a nice wine for spicy food. So think about sushi or curry or Thai. 其實我都好中意品嚐美酒㗎，尤其係遇到呢一種自己種植葡萄嘅酒莊呢，會令我想更加支持佢哋啊！但係我一睇到價錢表，哇，成30-40蚊一支嘅餐酒，我真係覺得係有啲貴嘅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嚟旅行啊嘛，喺當地消費呢都係好應該嘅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就買咗2支俾自己沿途飲用啦。咁啊買多2支呢，就諗住送俾表妹啦。tasting 咧，一 taste wine 咧我就開心噶啦，尤其是咧我知道咧佢係自己種嘅葡萄啦，同埋咧佢有一個 dessert wine 咧係用 blackberry， 咁佢話 blackberry 就唔係自己種，佢話因為 throughout 個 island 咧好多野生嘅 wild blackberries， 咁只係需要問隔離鄰舍、隔離農場或者佢自己去 pick 就揾到呢啲原材料，咁跟住佢就會釀酒啦。咁釀咗酒之後，佢係用一種佢係用好多源自德國嘅葡萄種去種植佢呢一啲葡萄嘅。咁佢啲酒名呢，就比較唔似我哋平時聽到嗰啲葡萄名啦，就係咁。好 light 嘅佢啲酒，好你會覺得唔係嗰啲大 brand，it's not great wine， 唔係嗰啲。佢係好 subtle， 係有佢自己嘅風格，可能係即係農莊咁嘅風味嘅，好 light。但係你唔好睇佢口感好 light， 但係佢支都13% 嘅喎。嗱，咁我呢就自己 travel by myself， 自己揸車，咁所以我 visit 咗一間 winery 呢，我就唔 visit 第二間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又忍唔住 taste
其他嘢呢我就揸唔係咁安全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買咗佢一啲產品，咁就自己喺路上食嘢啦。配下即係夜晚嗰陣時就飲下酒，自己煮下嘢食，咁樣就開開心心咯。啱啱我嚟嘅時候呢，有一家人話佢個女想喺呢一度擺 wedding 嘅 banquet 啊，都幾好喎。咁同埋佢都肯 serve food 嘅。咁呢一個酒莊嘅主人呢，係嚟自哥倫比亞㗎，南美洲啊。咁因為我都有個哥倫比亞舊同事啦，之前帶咗我去食一個佢哋嘅咩signature national dish 啊嘛，一個雞湯啊嘛，ahiaco 係啊，咁我一講佢就喺度笑啊食啊咁樣，幾好傾，好舒服啊喺呢一度即係自駕遊啦，咁佢好多呢啲好 local 好 farm homey 嘅嘢咁樣可以感受咯。頭先賣酒嗰個女士呢，就叫我嚟呢一個 Cowinchan Village， 咁呢，佢就話有個好得意嘅小漁村啦，同埋有海獅喺個海度啊，我好想睇啊，咁所以我就嚟咗啦。一嚟到就聞到好好聞嘅海風味啊，同埋離遠好似聽到海獅叫喎。睇下先，好難聽啊，叫得好好笑啊，好緊張啊！而家快步行去揾佢哋啊！唔係啊嘛，佢哋表演啊！哎呀，好好笑啊！我一定會注重健康㗎，我唔想個身形變到好似海獅咁樣咯。呢個小漁村啊，令人感到生活非常之悠閒寫意啊。不過呢，喺空氣中呢，就彌漫住一股海獅嘅腥臭味，同埋佢哋發出嘅咆哮聲音呢，係充斥住碼頭嘅每一個角落啊，好似有 echo 咁樣啊！我呢，就見到好多人嚟呢一度影相啊，同埋畫畫。沿住海邊嘅馬路呢，仲有好多小商店啊，咁樣估計夏天嚟嘅話呢，應該係幾好玩㗎。哇！佢個黑椒牛肉乾好好食哦，好多，跟住仲要好平，咁我可以喺路上食啦。咁我就唔係好中意食嗰啲零食呢，係甜品啊、薯片啊呢啲。咁我咬下牛肉乾呢，反而就會開心啲。唉，因為好多年前呢，咁我平時就好中意食粥粉麵飯啦嚇，腸粉呢啲我 friend 嚟嘅。咁但係食得多呢，就骨頭痛，咁啊即係太多吸取太多澱粉質啊、糖分啊呢啲，咁所以就戒糖咯。咁零食都戒咗好多噶啦。咁如果口立濕嘅話，就會選擇即係譬如好似呢一類咯，希望好啲咯。
洗衫同沖涼都要稅銀㗎。好似一個 loonie 就5分鐘，洗衫就唔知2個幾咁，係咯。喺多倫多帶咗洗衣液過嚟。喺呢度 camping 呢，就算好似今晚咁樣比較寒冷啦，但係呢都唔及得 Ontario 咁樣，真係好凍。我呢一度呢仲可以着住件 T-shirt， 笠一件flannel 咁嘅嘢呢，就可以周圍行啊、抌垃圾啊、去洗手間啊咁。喺 Ontario 真係唔得咯。咁溫哥華呢一邊或者 Vancouver Island 呢一邊嘅氣候係的確係比較 easy 一啲嘅。Oh my god！ 好暖啊！我架 camper van 係有 heat 㗎。好，食完飯而家執嘢瞓覺啦。喺營地度過咗一晚，食咗一個豐盛嘅海鮮餐之後呢，第二日一早我就起程去咗一個叫做 Combs 嘅地方啦。原先呢嚟呢一度係為咗睇一個 Farmers Market 屋頂上面嗰啲羊仔㗎。聽講佢哋會喺屋頂上面行嚟行去啊，食下草啊，屙下屎啊咁樣㗎，已經成為一個旅遊熱點啦。只不過喺我到達之前嘅2日呢，呢啲羊仔已經被運送返去農場嗰度準備過冬啦。果然 off season 嚟玩嘅話，真係會錯過好多夏天能夠睇到嘅事物啊！睇唔到屋頂上面嘅羊仔，我就去咗一個瀑布嘅公園度行山啦。
行完山離開瀑布公園嘅時候呢，喺路上面我有一刻係諗過，不如直接就開車去 Tofino 啦。Tofino 呢係溫哥華島靠西面嘅一個旅遊熱點嚟㗎，好多人夏天去呢係會去滑浪感受一下嗰度嘅小鎮慢活風情㗎。不過呢，似乎而家我嘅 season 又唔係太啱啦，中間呢又好似要經過好多迂迴嘅山路喎。我又得一個人自己揸住咁大架車，感覺呢就唔係十拿九穩啦所以我就冇去啦。於是我就繼續呢 Nanaimo 以北嘅行程啦，沿途咁又揾下一啲景點去望下咯。哇！我嚟咗一個賣蠔嘅店仔啦，喺岸邊。頭先呢，沿途咁樣揸過嚟，咁佢就喺岸邊，好腥好，你睇下，所有蠔都倒啲殼，倒啲泥，好腥臭啊！但我知道呢度係好多蠔咯。你睇下啲蠔殼、青口殼幾勁，堆到，同埋嗰度好多好多人喺度揾食咯，好多雀。哇！10蚊買咗一大袋呢啲叫做 Manila clams 咯，我諗即係溫哥華蜆啦，係咪喺超市買到嗰啲咯？我諗呢一類咧叫做oyster processing plants 咁樣咧，沿途我嚟嗰陣時都見到有好幾家，咁有啲唔對外開放啦，呢個就有個小店咁啦。咁可能佢哋收集咗啲蠔之後就 struck 咗之後就一桶桶咁樣賣去唔同嘅地方咯。我喺嚟溫哥華之前呢，我就喺網上購買咗一個證書啦license 呢，就可以去嗰啲 recreational clam digging 嗰啲 beach 海灘嗰度呢，就掘下蜆嘅。如果有的話，咁我喺地圖嗰度呢，就啱啱好似經過見到一個喎，我咪落咗去望下咯，希望可以掘到啲蠔有啲蜆仔咁食下啦。但係嚟嘅時候又係時間唔啱啦，因為水漲中根本就冇咩俾我玩，冇咩俾我去揾到㗎。我淨係執到1001粒有肉嘅活蜆咋。見佢得一粒冇乜作為，掉翻落海算數啦，走啦。淘金又冇得淘，蠔又掘唔到，蜆又撈唔到，俾錢買咯。唯有喺呢個其貌不揚嘅加油站，原來隱藏住秘密啊！跟住唔係喎，係真係有㗎喎。而家我落去睇下啦，仲要呢喺呢一個油站士多隔離呢條樓梯落。They gave me a souvenir knowing that I'm from Ontario. 平時喺多倫多見到，哇喺3-4蚊一隻嘅 BC 生蠔，喺呢度個幾咋？哇！一場嚟到，如果唔買翻一大袋真係對唔住自己啊！咁喺個後欄嗰度，咁買到生蠔啦，油站嘅後欄咁佢的而且確係 Fanny Bay 嗰個蠔場嘅店鋪嚟㗎，真係搞笑，唔知邊個咁癲直情就喺 Fanny Bay 個 Seafood Shop、Oyster Shop 前面食生蠔。肥美，好食好食你睇到佢個招牌呢度Fanny Bay
到此一遊。佢呢隻蠔啊鹹啲喎，真係夠鹹，都鮮嘅，唔係好 creamy。自己一個嘆完一打生蠔之後呢，天色都差唔多入夜啦。我就喺地圖嗰度揾咗一個近海邊嘅停車位，諗住呢喺嗰度整晚飯休息一下啦。晚飯之後，我就去咗一個公眾游泳池嘅淋浴室，沖咗個涼，然後呢就去到 Walmart 嘅停車場度過一晚夜啦。